各位網友大家好，今集煮嘅就係非常之簡單、鮮味有野味嘅蒜蓉豆豉蒸帶子。咁既然咁簡單，點解影片會咁長㗎？咁影片咧將會由選購點樣買先至新鮮，開貝殼職人有乜技巧可以事半功倍，蒜蓉豆豉尖醬點樣整先至好食，火候控制同埋業界有乜嘢秘密資訊等等呢，今集小弟都會一次過同大家分享㗎。咁如果喜歡食譜，認為好食簡單，增長到少少知識嘅話呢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，咁大家日後都會食得更加安心、更加廣結善緣啦。咁喺食咁野味嘅鮮帶子之前呢，都送上一首歌，等大家輕鬆下、開心下啦。輕微有少少水潤，就係呢個時間嘅掌握。各位網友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， 從細日菜到煮客就係我嘅態度。至今經營咗26年，如果真係冇料到，就唔會有你喺度。煮嚟煮去唔知煮乜好，更加要 follow。助你新手入廚一定冇難度，擁有20幾年打雜經驗，又唔會攞嚟威，因為煮得好先叫啱 channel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嗱，今集我哋又係時候食海鮮啦。咁我知道咧，近排我哋做一啲蒜蓉粉絲蒸蝦啊、整蠔餅啊，好多網友都中意。咁啊，先多謝大家支持先。所以我近排咧就見到呢啲咁嘅叫平貝啦，又或者叫沙茶。其實現實啲嚟講咧，就叫做帶子。咁啊，千祈唔好誤會咗有啲半圓形嗰啲係帶子咧，嗰啲係帆立貝，又或者叫扇貝。而呢隻咧沙茶就真係正正式式嘅帶子。咁我哋去買沙茶食呢啲帶子嘅時候，點樣先為之新鮮？賣緊幾錢？抵唔抵食？我哋即刻去片睇下個外景先。咁如果中意睇外景嘅網友，記得點讚支持啦！今日食乜好啊？咁熱嗱，我哋見到有好多呢啲貝都好新鮮嘅。咁我自己今日推薦咧就並唔係呢啲鮑魚啊、螺仔，跟我嚟一齊去睇下啲正嘢。今日我覺得最新鮮嘅就係呢一個，呢啲就係沙茶，50蚊有7隻。咁啊，揀啲黐水啲唔開口 OK 啊，最緊要唔開口。呢啲就係真真正正嘅帶子啊，即係日本仔就叫平貝，唔開口得。幾靚？要啲份，唔該。開剩一隻，唔該。最緊要叫哥哥幫手開剩一隻，我哋自己翻去開，睇下幾好啦，合作無間啊呢度。哥哥留翻一隻俾我自己開，唔該。留翻一隻俾你自己開啊？係。學下點開，我見你開得咁爽。哥哥好熟手，最緊要有我哋啲師傅幫手，我哋就事半功倍啦。有時屋企做少好多嘢啊嘛。好，唔該。開得好靚啊嘛，真係辛苦晒師傅。我哋翻去再慢慢研究。50蚊啫喎，7隻。好啦，又翻嚟廚房啦。咁相信大家咧50蚊就買到呢啲7隻咁新鮮嘅帶子啦。咁我哋翻到嚟咧，再同大家睇下呢啲帶子點樣去改佢啦，點樣可以安全咁去食佢啦，點樣補到佢嘅鮮味啦，咁樣樣。我哋開始之前咧，我哋要浸到啲好嘢先。我哋慢慢嚟，逐步同大家講。其實有好多細節，雖然咧大家都會好叻啦蒸嘢，係咪？嗱，咁我首先咧，我哋要浸咗啲粉絲先嘅。咁呢隻粉絲咧，係一啲雜貨鋪嘅粉絲，個質感咧會比較爽啲、硬身啲、比較直嘅。咁我哋用幾多咧？用一個5蚊餅咁上下。咁我哋蒸嘅時間咧，呢啲咁嘅 size 平貝喺香港水域見到嘅大概都係咁大隻嘅啫。咁所以個肉咧唔會話太大粒嘅，最多都係去到咁大隻嘅啫。攞啲零計，你買到一隻手板大嘅，一般都係3分鐘。咁點解要講3分鐘嚟去衡量咧？因為我哋啲粉絲咧會唔夠腍啊！如果就咁用呢啲凍水去浸 ，OK 嗱，所以呢一種粉絲咧，我哋想佢腍少少、軟身啲咧，我哋唔用呢啲自來水，我哋用一啲暖水，係啊，你唔使話太滾嘅，暖水一浸落去咧，佢都會比較軟身啲嘅。咁你自己去掌握佢究竟，咦，需要幾耐時間先至去到你中意食嗰個軟硬度咧？咁你自己去衡量翻。咁我諗大概真係30秒到已經 OK 嘅。
好啦，30秒左右嘅粉絲就已經去到呢個地步噶啦喎。咁你自己睇下5蚊夠唔夠你食咧？咁我睇落去咧，真係好似唔係好夠。咁我咧就會去再烚多啲，我會浸多1倍至2倍到嘅。咁自己因翻嗰個份量啦。浸好咗啲粉絲，呢度我大概加咗2個5蚊餅啊！我哋一齊睇下個狀態啊！一倒落嚟，咁我哋啲水咧，呢啲叫暖水、熱水，盡可能咧都直接攞落去條渠度，因為咧啲熱水咧可以得閒沖下條渠啊嘛。嗱，咁啊啱嗰個軟硬度之後咧，即刻過翻水，好定佢型嘅喎，避免咗佢咁腍啊。嗱，有啲網友話濃口粉絲得唔得？得，但係個濃口粉絲冇呢隻粉絲咁好食。咁你又會見到，咦，有少少輕微嘅質感，一陣蒸多佢幾分鐘咧，咁佢就啱啱好夠腍，所以嗰個程度咧，自己去因翻。我中意食啲不硬不軟嘅，咁我哋首先要剪咗佢，大概我哋攞起嚟去剪，每一抽剪咁多，我哋會點做咧？咁啊，去攞出嚟剪咯，剪完擺埋一邊，一攞出嚟剪，大概係咁長，擺埋一邊，係啊，咁樣撈亂嚟去整，咁你就因到大概啲粉絲要幾長啊？如果長者食咧，咁就冇咁容易棘親個口仔咯。分餸嘅時候咧，亦都比較容易分啲。OK， 做好咗啲咁晶瑩又 fit 軟硬度嘅粉絲之後咧，梗係要去處理下我哋啲帶子啦。咁喺夏天做嘢咧，記得手腳要快一啲。如果唔係咧，擺喺常溫咧，好快咧就會唔新鮮噶啦。咁至於一隻呢啲帶子，我哋點樣去劏咧？我劏一次俾大家睇，睇下師傅劏嗰隻先。嗱，點先為之靚咧？隻瑤柱好平嘅，係嘛？咁佢唔會話起級啊，即係冇話重複咗把刀，切完一刀再一刀。咁啊，師傅呢啲咪真係熟手技工咯。呢啲師傅好嘢嘅。嗱，咁啊，我呢啲唔係師傅嘅人咧，又開一次俾大家睇。嗱，咁啊，首先一隻帶子其實有分左同埋右嘅，直啲呢一邊就叫喺隻手呢邊，即係呢邊咧就唔係開口嘅位置，圓啲呢邊就係開口嘅位置。咁啊，基本上所有背都係咁樣樣噶啦。咁我哋唔開口呢邊就向住自己，我哋去揾佢新鮮嘅帶子點樣睇咧？一定係埋晒口咁滯嘅。OK， 如果你見到有帶子開口嘅，就盡可能唔好買。應該片頭都有教大家點樣去睇噶啦。嗱，咁啊，你可能會見到呢個位有個牙位，我哋可以嘗試下呢度偷落去咁去攞嘅。但係如果係出邊做嘢點咧，基本上好多背我哋都係咁做噶，一定係攞把餐刀輕輕敲開佢。咁啊，硬碰硬開始就會見到有呢個噏位啦。咁啊，大家小心啲啦。咁啊，最好揾條毛巾保護住隻手，揾翻嗰個噏位。咁啊，正常一撬開佢，咁我哋咧就會咁樣撳住佢，以免佢再去收縮翻。咁啊，越係新鮮嗰啲咧，就越係容易收縮嘅。咁而家你開咗條罅咧，我哋一插把刀埋去咧，黐住個殼底開一刀。嗱，就係呢一粒柱位啦。只要你 cut 開到呢一粒柱位咧，佢正常就開。咁有時我哋咁樣去開完之後，未必係呢邊嚟噶嘛。咁我哋翻轉頭喺呢邊開翻轉頭啦。所以佢就兩刀連住呢一個位，45度角咁樣去切落去。正常佢咧就成隻可以甩到出嚟嘅。所以多數咧就淨係揸住直身啲嗰邊，黐住呢度，貼住呢度開，咁你已經可以鏟到出嚟。嗱，咁如果你鏟得好嘅，就越係個殼會越乾淨咁啦。咁我而家就成隻就咁就開咗出嚟。咁大家就識得點樣去開呢隻帶子先。開好晒啲帶子，我哋可以點樣做？如果我哋屋企做，夏天最緊要夠快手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全部甩晒佢出嚟先，做得好啲，大家又好食啲。咁啊，甩佢嘅時候最緊要把刀咯，鏟晒佢出嚟，咁個刀鋒向外。好唔好就係呢粒柱位，因為比較硬，好多時候蒸完咧，嗰隻帶子起唔到，就係呢一個柱位啊。咁啊，小心呢啲位喎，呢啲位一困咧就麻煩喎。呢度我哋一 cut 得靚啲咧，就可以好完整。咁呢啲半邊殼咧，全部留翻晒佢先。好快手，我哋已經鏟晒啲帶子嘅咯喎，跟住我哋又要好快手咁做咩咧？剪一個好靚嘅圓形出嚟啦，又或者你因住你自己想要嘅 size 批咩型都得。我哋個目的咧，要嚟攝住隻帶子嘅啫。你跟住佢個圓形嘅紋去剪咧，就會好啲。OK， 全部剪晒佢。
嗱，全部剪晒殼之後咧，咁就啱啱好搭埋一齊，好靚仔啊！咁啊，高唔高級啊？就睇呢啲乾唔乾淨啊，衛唔衛生咁。咁啊，呢啲海鮮咧摸落去，你一定會覺得散散地啊！所以我哋一定要咧輕輕擦一擦佢表面，保證你咧呢啲就係高級。高級代表咩啊？食得安全。咁啊，做起上嚟企理又靚仔，因為我哋一陣呢啲嘢咧，如果佢污糟嘅話，我哋落啲粉絲落去墊底，咁咪所有嗰啲之後食嗰啲嘢咧，都全部受晒污染啊！咁都係咁講啦，你越係整呢啲嘢，你一定要夠快手，因為你成班帶子喺度等緊你嘅，所以我哋都一定有啲進度。嗱，就咁表面嗰啲嘢清除咗啫喎，咁啊裏面仲有好多啲未必係咁好嘅嘢喺度，咁啊你係準點做？好快嘅啫，等我洗埋呢兩隻，睇下有啲泥啊。咁同埋我哋都可以講下，咁點解叫沙插？咁其實咧，我自己喺香港西貢嘅水域咧，以前都撞過有啲沙插喺度。咁佢嘅形態咧係淨會得翻呢一邊喺個頂嗰度，成隻咧插喺啲沙嗰度，比較實淨嘅沙嘅。所以佢乾唔乾淨咧，始終過濾性嘅食物，所以一定要處理得安全全。如果你想留翻個殼俾人睇嘅話 ，OK。表面清潔晒呢啲沙插之後，我哋咧由得佢擺埋一邊，揾啲粉水殺翻佢一陣先，咁啊保證你呢啲嘢就真係叫專業，食得安全又好睇好食嘅一個帶子殼啊！咁基本上所有甲殼類，你想俾隻殼去墊底啊，做得好少少都一定會去咁啊，高溫消毒殺菌，咁啊殺完佢先。一邊烚沙插，一邊咧我哋就要嚟處理呢啲帶子咯喎。咁啊，呢啲帶子我教大家點樣可以一次過咁去做。咁其實你做赤背啊，好多大 lot 嘢做咧，出邊做可能5-6K 咁去做，會點做咧？起晒啲肉出嚟，首先咧嗱，我哋一定係用過濾芯水啊，乾乾淨淨。咁啊，小心你啲水咧係30幾度，因為喺夏天真係好麻煩。咁我哋會一次過咧將佢順咗佢嘅紋路先。點先為之順咗佢嘅紋路啊？腮黃色呢啲腮順住佢一個方向，兩條呢個邊向翻上，咁啊一隻一隻過一過水，你就會好容易見到啊！如果你唔係正面嘅話，就會咁樣反開兩邊。嗱，我係順住個方向，全部將到啲大部分嘅潺咧沖一沖走佢，順翻住佢個勢先。咁你一陣湯嗰個次序咧就會好啲啊！順晒啲紋路，大家好清晰地見到佢，咦，黃色一楷，內臟一楷，裙邊一楷嘅。咁其實咧，你唔順紋路咧，比較難清晰嘅。咁我哋點樣去做咧？我見到有好多 YouTube 嘅頻道咧，就直情連腮都食埋。咁啊，所以都仔細啲咁去講啊。呢隻大隻啲，講呢隻啊。呢隻白色呢啲係佢嘅裙邊肌肉位嚟嘅，呢個係個腮位，腮係要嚟做咩咧？要嚟過濾嘅、呼吸嘅，所以我哋順咗紋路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徒手都可以分得清佢。呢個腮同埋帶子就喺呢度，我哋唔要個腮。咦，好乾淨咯喎，冇咗中間嗰塊嘢咯喎。呢塊嘢食唔食得啊？呢塊嘢我哋唔啱火候，唔代表佢唔食得啊。咁我哋咧揾把鉸剪。你想保留得佢靚啲，就一定係用鉸剪咁樣去剪嘅，剪咗頭同埋尾兩個位，咁我哋就搣咗佢呢個嘢。呢個係嗰啲精啊、子宮啊、囊啊啲咁嘅嘢，嗱成抽呢啲我哋都唔食，我哋淨係要翻呢嚿純肉。咁你喺途中見到有啲咦唔係咁清嘅，我哋就搣咗佢。咁呢一嚿就全部都係純肉，呢一度有啲叫筋膜啊嗰啲咁嘅嘢。一般嚟講，我哋都唔會話搣埋呢一度嘅，因為呢個就係直情係裙邊嗰個肌肉位嚟嘅。OK， 嗱咁我全部都咁做，用我哋最快嘅速度將佢呢啲嘢全部搣晒先。咁大家一定食得更加之安心，係咪？所以千祈內臟位要去除，腮位要去除，我哋先好食。特別係我哋唔可以煮得太熟，煮得太熟又唔好食嘅貝類。話咁快，小弟已經做好晒呢啲內臟出嚟。我哋可以望到，逢係橙色嘅嘢都喺晒度。腮有時有條好大條嘅黑腸，咁你都要搣晒佢，咁你先安全。咁我哋作為一個真係職業嘅廚師，
呢啲嘢點做咧？經過咗我哋又過手又剩又潺又剩咁樣喎。咁我哋第一時間梗係沖一沖水啦，將所有嘅呢啲帶子全部好快手地輕輕沖水。而呢啲水又熱㗎喎，咁我哋點樣可以將佢翻生啊？我哋用食用嘅冰水。咁有啲秘密嘅武器令到佢提鮮嘅。我哋日菜經常都會咁樣去做，洗完啲嘢啊，冰凍嘅食水落翻好少嘅鹽，撈勻咗呢啲鹽。因為我哋刺身都係咁樣去做啊，基本上，但係有好多人都未必識，令到佢咧翻去到個溫度，保持佢嘅新鮮。浸佢幾耐到咧？唔係話浸好耐㗎。當你浸佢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佢啲肌肉咧慢慢會收縮翻啊，甚至乎有啲會唞氣嘅。咁我哋用呢個方法令到佢更加之新鮮之外咧，佢就會啲肉咧更加之爽。咁浸幾耐咧？唔好話浸太耐喎，我諗大概2分鐘左右就好隔翻氣㗎啦。咁之後我哋就哩哩啦做埋其他配菜先。咁希望大家中意聽呢啲咁詳盡嘅分享啦，亦都幫助大家食好嘅嘢嘅時候咧，食得安心啲。因為好多時候蒸得唔夠熟個，就係因為黐住一啲好大嚿嘅內臟啊，掃得唔好就係咁啊。嗱，甚至乎可能我都會有少少嘅，不過少少嚟講咧，嗰個重金屬或者毒素一定唔高啊。你睇下我哋呢啲起出嚟，大家有冇試過喺出邊食嘢成抽呢啲內臟俾你食啊？都係你自己醒目搣走佢嘅啫，係咪 ？OK， 咁我哋做下一個步驟。烚完帶子嘅熱水，咁我哋順手清下啲地方啊，清下啲水龍頭啊，咁更加之乾淨企理啦。嗱，咁而家呢啲點會有菌？點會中毒啊？咁食得安心又靚仔啦。咁都溫馨提示大家，浸2分鐘之後咧，真係要起。咁你有冰粒喺度坐住佢，就更加之好。咁因為咧，如果你越浸佢咧，啲肉就會過分地霉嘅。所以大概真係3分鐘到5分鐘嘅極限啦。回復到佢，咦，爽身啊，凍就 OK 啊，擺埋一邊，即刻校翻個醬先。嚟到校醬嘅時候，校醬嘅時候咧，由於我今次咧得啲 cheap 嘅豆豉，咁咩叫 cheap 嘅豆豉咧？豬字頭嗰隻 cheap 豆豉啊，咁唔好睇呢個樽，呢個樽咧，如果你有嘅話，你又識食啦。呢個品牌啦，蒜蓉辣椒豆豉，不過我就買唔到。呢隻好好啊，呢隻唔使洗啊。如果你係嘅話，咁呢隻就豬字頭嗰隻。咁呢度咧，求其攞翻啲出嚟。由於佢係豬字頭咧，我哋最好就叫做沖一沖水。有啲靚牌子嗰啲咧，未必需要沖水，咁直接攞落嚟，咁叫做搓翻碎佢。因為咧，你唔搓佢盡咧，食起上嚟咧，佢出唔到嗰陣味嘅。哩哩啦啦，搓到佢有幾碎得幾碎先。搓好晒啲豆豉之後啊，哩哩啦啦，求其揾個盤又好，最緊要係方便你唔使洗咁多嘢嘅盤，落翻些少油，呢邊就即刻落埋呢啲有水嘅豆豉落去。你要做得啲豆豉夠香咧，你除非你自己打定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都係自己一定要去鏟一鏟佢，即係叫發揮下佢啲味道咁樣。佢要小心啲咯，俾多少少油唔緊要啊。佢係比較容易係黐底嘅，加上我呢一個嘢唔係啲易潔嘢，咁最緊要鏟到佢咧水分冇晒，又夠香先。好快脆嘅啫。咁見佢冇乜水分啊，啲豆豉啊爛啊開始，咁就啱啦。見佢出晒煙黐黐底唔緊要嘅。即刻咧，我哋要去加啲水落去，1碗、2碗，咪即刻咧個底度嗰啲嘢咧都可以鏟翻起嘅。喺佢未滾嘅時候，開始和一和嗰啲味，咁逢係鹹嘅嘢落翻少少嘅糖，真係少少嘅啫。蠔油當埋老抽用噶啦，咁是但提一提佢嘅鮮味，咁少少啦，就嚟冇啊，好求其嘅啫。再鮮啲頭抽，又係落翻少少。起碼都一個呢啲3、4個茶匙咁樣去打啦。呢度2杯仔水喎。之後仲有一樣嘢咧，一定要落翻少少嘅。試咗個味咧，佢係爭少少鹹嘅，一定要俾翻丁咁多鹹味佢。咁自己因翻住啦。即係要好講你自己有啲豆豉有冇味啊咁啊。咁我呢一隻咧要落翻少少嘅鹽。咁你見佢啲顏色就 OK， 個味又充滿豆豉嘅味道。咁我哋就盡可能將佢啲嘢壓爛。咁我哋等個水滾。滾起咗咯喎，叻仔有咩搞啊？個味啱未啊？你望下個汁，我哋要分開佢7隻嘅
帶子，咁你睇下呢個汁夠唔夠？唔夠嘅話再加水。咁如果我覺得佢差唔多咯，咁我要做啲咩咧？加翻呢一個係咩啊？叻仔牌自家製嘅蒜蓉啊嘛。咁我哋大概咧真係唔好慳。咁啊，大概4個至5個左右，一定在所難免嘅。OK， 有多冇少先夠香。所以大家得閒記得自己整多啲。咁而家我哋喺度撈緊個汁出嚟，之後呢度有個靈魂乾葱，你唔落乾葱咧就冇咗個風味，唔夠香。落埋落去，我哋唔係要煮佢啊，我哋要混醬啫，我哋唔使炒唔使剩啊。咁呢壇嘢咧，你就可以用幾次噶啦。咁而家嗰個味就直情係蒜蓉同埋豆豉味即刻就會出嚟，呢個係快速版嘅一個蒜蓉豆豉醬嚟。你要嚟蒸嗰啲黃臘倉啊、排骨啊都冇問題。咁而家差唔多滾啦。如果我哋想佢有少少辣，不妨加幾粒呢啲指天椒落去啊，調下味。好啦，滾起咗，調翻個細火，即係我哋所有嘢都已經係熟晒㗎啦噃。咁啊，落翻啲生粉水，收翻個芡。未夠掛嘅就慢慢落去咯。咁我哋要佢掛得起為止啊。咁你就慢慢試到個稀結啊。夠唔夠結？自己去因翻 ，OK？ 哇，真係香到不得了，快靚正，萬事俱備。咁啊，最緊要攞翻隻精彩又大隻嘅平民碟出嚟做下嘢先啦。因為呢啲不鏽鋼碟，受火快，蒸起嚟一定更加之好食嘅。不過你話俾人睇靚唔靚仔咧，就可能爭少少，不過都唔緊要嘅。睇下我哋個作品會點。嚟到最後嘅工序，首先我哋咁靚嘅粉絲墊咗個底先啦。咁我都知好多網友中意食粉絲嘅，咁我哋大概咧留翻一手到喺度先啦。咁你中意食個底味嗱？你睇下我哋啲粉絲而家仲係硬硬地嘅。咁我哋一陣蒸得咗3分鐘左右，咁你啲粉絲咧就啱啱好夠軟嘅。咁呢啲蒜蓉豆豉醬咪落翻少少落去咯。我哋一陣先撈，因為如果撈咗咧，成個色咧可能深得滯。咁啊，自己因翻啊，咁啊輕輕叫揚開佢先。咁呢劈嘢就好好食噶啦一陣。之後我哋咧，首先度咗個線形出嚟先啦。咁呢啲粉絲仲有個好處就係可以 lock 住啲嘢。咁我哋咁樣去擺落去嘅時候，咁啲殼如果你冇去洗冇去烚啲殼，咁咪落晒落去啲殼度。嗱，咁而家我哋個樣都唔係差，係咪？跟住我哋就喺個底度啦，墊翻一啲，盡可能咧一嚿嚿分得佢好啲，咁去一注注咁去落去。咁你段菜咧就色彩會分明啲，做出嚟個效果會靚啲，就可以扮下啲名廚啊嗰啲咁。但係叻仔就比較唔起啊，我哋啲家廚嚟啫。砌好個底盤就咁嘅樣嘅，係咪都幾好睇啊？都見得下人啦，背後都要俾多少少心機㗎。咁大家食得開心先好㗎嘛。嗱，咁我哋慢手慢腳都唔緊要嘅，記得咧啲冰咧坐鎮住佢，但係又唔好俾佢養水，咁啊 OK 啊。因為由出邊做嘢咧，有啲時候咧想令到啲帶子更加之大隻，可以點做咧？將佢開雙飛咯。所以我哋想食啲有質感啲咬落去咧，一粒粒咧，我哋多數都唔會咁做咯。咁我哋逐隻放翻靚佢。咁我哋有咗啲粉絲墊底，又大體啲啊嘛。差唔多到最後咯喎。咁我哋啲醬咧，嗱你睇下，唔係好多咋，一收起嚟，啊每樣鋪翻一啲，盡可能咧喺個上面度一篤咁樣樣搭喺上面。因為如果你成劈周圍都係咧，咁個樣就爭少少噶啦，變咗一劈蒜蓉豆豉醬咯。咁佢一蒸熟咗，一溶落去咧，咁佢就會掛晒落去啲粉絲度噶啦，正常。淨係而家望落去都已經好想食啦，係咪？啊，淨係而家望埋去，見到你都開心想食啦，50蚊啫喎！嗱，最後我哋有啲粗身啲嘅一啲要嚟點綴嘅一啲指天椒仔啊，每樣擺翻1、2粒落去，咁啊好睇好食咯。你切得太幼咧，佢又冇多個色彩喎，咁你可以擺多幾粒咧，個紅色就顯得有氣氛啲嘅。咁我哋做嘢，我覺得最好就色彩分明咯。帶子有白色，嗰撇嘢又黑黑地色，粉絲就白色。OK， 咁我哋攞去蒸啦。好啦，蒸親海鮮最緊要 keep 翻個大火先啦，啲大滾水嚟嘅。咁我哋就唔使芒保鮮紙噶啦。
咁我哋要翻少少水就更加之好啊！啱啱好啊！所以大家有興趣食啲咁正嘅帶子啊蒸嘢，記得買呢個盤，好 fit 嘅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喺啲家品屋啊、雜貨店就有得買啊！好，咁我哋開到最大嘅火力啦，咁我哋咧就諗都唔好諗啦，當佢唔使滾起噶啦，直接咧就開大火蒸佢3分鐘。你驚佢唔夠熟嘅，就熄火之後焗多1分鐘，咁我一陣就睇下個效果啦。好啦，啱啱好3分鐘，即刻熄咗個火去啦。如果唔係就韌噶啦。咁喺隔籬咧望到，我已經準備咗一啲滾油啊。3分鐘嘅效果，哇，真係香到不得之了，真係唔係講笑，真係不枉我哋咁有心機啊嘛。嗱，咁依家嗰個 feel 咧就已經好靚噶啦喎，我哋個醬就啱好溶咗啦。咁我哋梗係想增添下佢啲味道啊、色彩啊，咁啊落翻少少青葱粒落去啦。咁咧仔仲有冇得再好食啲啊？一定要落頭抽，每一個我哋咁樣少少落去，啊，即刻靚仔好多，啲色水咧柔潤好多咁樣。不過最後個柔潤我哋未出嚟咁解啫，係嘛？即刻啲色都唔同晒。好，呢邊最好你就差唔多近乎白煙嘅滾油啦，咁啊少少咁落。咁啲油光就出晒嚟噶啦喎。OK， 咁叻仔牌70蚊就做好晒嘅蒜蓉、豆豉、粉絲蒸帶子啊，就做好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食帶子，又或者覺得食譜增長到少少嘅知識嘅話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。如果有啲咩特別菜式想食，歡迎喺下邊留言俾我，我都會盡量咁去覆返大家，煮翻啱你哋口味嘅菜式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會，終於就嚟到試食時候啦！點解好唔好睇啊？我覺得幾靚啊！我冇諗過點樣擺，我估係咁樣樣嘅啫。咁屋企嘢隻碟隱藏咗佢，就靠我哋呢啲殼啦。嗱，咁啊，可能你會話：咦，究竟呢隻帶子熟唔熟㗎？3分鐘，其實你見到佢越係白色咧，冇乜透明咧，就一定熟㗎啦。咁我啱拍嘢咧，又會擺一陣咧。嗱，咁我要試，梗係試呢隻啦。同埋你會見到，咦，我哋好正喎！真係成隻攞出嚟層層疊咁去做，乾淨企理。其實好多酒樓而家都唔會咁同你咁做，多數連殼蒸就扮係新鮮唔戒殼底。因為其實市面咧有啲公司咧，細細聲講俾大家聽，買啲殼翻嚟，嗰個肉咧就急凍嘅，隻殼咧就係環保殼收翻嚟殺嘅，真係唔好同人講，唔係講笑啊！我都親眼見過呢啲嘢。嗱，咁我哋個帶子試一試佢咯。正唔正啊？咁我唔想食咁辣啊，擺開一邊先。咁如果你做得好嘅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啦，個醬咧會黐住喺度，掛得起上去，所以一定要埋翻個芡。咁啊，包保你物有所食啦，同埋用叻仔牌嘅蒜蓉啦，當然試翻啖先。充滿住質感，真係不得了。都係嗰句，喺出面食一定食唔到啊！你睇我哋啖粉絲，呢啖粉絲先係精華所在，吸收晒帶子嘅絲味又係佢。乾淨企理，分菜就係咁樣，人人一隻。咁呢啲咪就係心機菜咯。你就咁開完，連殼蒸冇乜意思。如果你嘅客人係識食嘅，見到幕後嘅步驟係咁樣嘅，咁今晚個獎就你攞咯。人哋唔讚你，你心裏邊都知道你出邊冇可能食到我哋呢啲質素，仲要50蚊做到嘅菜式。OK， 咁啊，喜歡食譜記得點讚支持啊！唔講咁多，希望大家中意，拜拜啦。咁厚肉嘅帶子都係70蚊，俾啲心機就做到咁嘅形態啦。希望大家中意，非常之好食。嗱，緊熟嘅質地就係咁，輕微有少少水潤，就係呢個時間嘅掌握。咁厚嘅帶子，希望大家中意食咯。開飯啦！最後啲粉絲多咗，我哋放翻個湯，滾翻個冬瓜肉丸湯。咁啊，剩低咗啲蒜蓉有咩做咧？叻仔牌蒜蓉豆豉雞翼就係咁啦。嗱，想食嘅話，得閒留言俾我，整次俾大家睇。好，大家開飯。